喂，輝哥立哥好。好，哇！又哇，嚟到今期流行啦。喂，兩會係咪有料到啊？兩會佢呢次佢嗰個即係嗰個記招咧，好似做得幾好，即係每一日咧就放啲風出嚟，嗯。咁就令到個市場咧就每日都有啲憧憬喎。琴日就國務院總理李克強做咗嗰個報告啦，話嚟緊中國嗰個 GDP 都有5%，咁其實氣氛就好好嘅，因為佢又話又要穩住個股市。又要穩係。住個房地產，仲要如果香港個股市穩定更加好，咁呢啲消息咧就一浸一浸嚟，搞到今日個股市其實3月都係第4個交易日啫嘛，都衝到兩萬四上嚟啦。千幾啊？係啦，24000啦，咁即係由19000幾抽到嚟24000幾，呢一波咧又唔係話用咗好多國家隊嘅力喎，純粹都係市場力量，真係啲人啲錢走嚟買嘅喎。即係一個人工智能嘅出現，就令到成個市場嘅氣氛真係改晒喎。嗱，先更正一下先，係李強唔係李克強，李克強講李就錯強啊，啦。啊，咁啊阿輝哥都講咗啦，就先係個碟仙發力啊，係，碟仙發力咁推起晒啲內地嗰啲AI 啊，嗯，咁跟住就今次兩會好似即係第一次將咩穩樓市穩定樓市、穩定股市都放咗入裏邊啊，咁係啊，喂，咁似乎真係有啲料到喎，港股有啲料到，都真有料到。係幫到下。係啊，咁你即係同埋即係如果即係佢做到5% GDP 咧，咁你嗰個諗法可以好大，因為你即係從呢個入口也好，出口也好，你都要一個好大量同埋內需，咁你全部你都要激得活咧，先至做到嗰5% 噶嘛，咁你。見到啲商品價格，尤其是啲基本金屬啦，你中國一話5%有樓價各樣嘢，咁你房地產好，進口你起碼你要進口到啲嘢，做到啲嘢出嚟，你先至有機會有5%。咁所以啲商品價格琴日就行得幾好啊，除咗個油啦，因為油早就又話要增產，特朗普又話要開多啲石油，咁除咗個油市之外咧。大部分商品價格都要做好，一來可能個美金呢輪咧就好似越跌越急咁，好似轉晒勢咁，係咪啊，立哥？喂，講開嗰5%，即係我哋有個超能力嘅中央政府5%，話5%就必定到嘅，你唔使擔心啊。係啊，咁但係你都要即係要到咁，我哋要睇到啲嘢，咁就好多憧憬㗎呢次，即係嚟緊佢每日都有啲匯報㗎嘛，佢今日就證監會主席又出嚟講嘢啦，咁即係佢每樣嘢，即係佢呢一次咧就俾我哋個感覺咧，就比起佢上一次即係出嚟干預市場之後，每一次開記者招待會之後都跌咧。就啱啱調轉，因為個嗯。市咧，我哋個港股咧，大家咧其實就擔心，通常開完兩會之後咧，啲行情完咗咧就跌啊，點知呢一次咧就全部都偷步嘅，咁令到即係成個市場個氣氛真係好晒咯。嗯。嗱，即係我相信今次確實係幾肉緊嘅，即係嗯，同埋你唔去做啲嘢咧就都唔得噶啦。咁但係你話睇個股市咧，暫時都好似係港股咧就受惠多，A 股咧就上證咧就冇乜特別料到啫喎，都仲係講緊嗰3300幾點啫喎，真係。即係國內佢哋啲股民都仲係保守嘅，因為政策落嚟嗰啲家電嗰啲一早偷咗步啦，咁嗯。變咗就行唔到。咁同埋佢哋因為可能真係綁咗太耐，同埋佢哋都仲係覺得個兩會之後會跌啊，所以而家啲錢咧可能就南下全部都係深嗯。港通、滬港通咧落嚟北水咧就淨係買我哋啲科技股各樣嘢，咁搞到我哋個港股咧
就越行越有 A 股啊，反而就冇咁靚。咁嗱，但係嗯，大家要留意喎，通常咧行到去星期五咧，即係個港股同個滬深咧300咧，咁啊要拉翻近少少嘅。一係就星期五佢哋個 A 股嗰邊先至走上去。抽上去。如果佢走唔到上去，就即係我哋要調翻低少少咯。嗯。嗱，咁啊，即係當然希望個港股繼續有力上啦。咁啊，但係另一方面咧，都要留意嗱，特朗普今次第二即係二進攻啊，佢嗯。嗰個關稅似乎個力度都仲係幾大喎。特別佢同中國呢方面咧，即係佢加完十再加多十，佢完全唔同你傾喎。呢度又點睇咧？嗱，但係佢成日呢輪咧就成日都講對等關稅嘅。嗯，即係我覺得嗱，中國你加我，我又加你，咁有啲農產品啊都加到15%㗎。咁即係如果佢係行下行下覺得唔對版嘅咧，佢開始對等嘅咧，即係話你中國收我幾多，我收翻你幾多咧。咁可能如果中國真係下調美國嘅關稅，咁如果你對等嘅，你美國係咪要下調翻咧？咁同埋嗱，佢啱啱就原本3月4號咧，由墨西哥加拿大啊，咁佢琴日咧又拉翻停佢喎，即係係又話有得傾喎。咁而家個市場咧，即係對於特朗普個關稅仲係擔心嘅。咁但係如果佢行下行下行到對等關稅咧，咁我自己覺得咧，嚟緊咧可能商務部咧會同美國傾㗎啦。咁即係大家都可能佢又就一就我哋開完兩會先至嗯。傾咁啦。嗱，咁啊，即係阿輝哥頭先提到啦，佢對墨西哥、加拿大咧，咁啊，即係有陣時都你話佢彈弓手又得，或者佢再俾多啲緩衝期又得。咁總之咧，對呢啲即係都叫做傾到下偈嘅咧，佢就講就兇狠啊。咁但係係真正落實咧，其實都係有即係都係有變化嘅。但係係啊，對即係佢中國咧，即係我嘅感覺咧就係話，佢就真係實牙實齒咁，同埋咧。佢就唔同你去傾啊，咁變咗咧呢樣嘢，我覺得始終都有啲擔心啊，因為依家如果你話喺成個環球個政經格局裏邊咧，嗱佢依家喺俄烏嗰方面就好似就傾向於阿普京啦，側嗯，咗去普京嗰方面啦，咁最大嘅對手咧就可能真係中國，咁剩翻中變咗咧，國啊。我自己覺得佢對中國嗰方面咧會揸得比較緊嘅啊，係啊，即咁所以。係嗱嚇，即係因為特朗普都好聰明嘅。即係嗱，如果你逼死俄羅斯，咁俄羅斯就會同中國即係拍住一齊啦。咁如果中俄合併去一齊同你個世界競爭咧，咁美國可能有啲蝕底嘅。咁而家佢拆散咗，解決咗俄羅斯嘅問題，咁俄羅斯又未必會真係傾斜去中國咧。咁中美嗰個競爭咧，可以繼續咁佢咪繼續打壓你中國咯。所以即係立哥你係講得啱嘅，特朗普針對中國嗰個成個市場咧，佢嗰個手咧就唔會軟嘅。佢琴日仲講話，你而家中國造船啊，做咗70%定80%噶啦，佢就要爭取攞翻部分嘢翻美國。咁即係起碼佢真係知道，即係你個競爭對手邊啲係強嘅咧，佢就去打你咯。係啊，因為你始終中國喺好多產業上邊咧，依家喺世界佔咗一啲主導地位嘅，即係無論你講緊頭先講嘅造船啊、汽車啊、一啲基建啊，咁啊，即係變咗就即係你越嚟越接近呢個呢個大佬嘅話咧，咁啊一定唔會放過你噶啦冇錯冇嚇啊！錯，即係美國佬咧，即係佢而家嗰個即係特朗普嗰個擴張咧，其實就越嚟越即係睇到佢嗰個想要嘅嘢咧。即係嗱，佢如果俄羅斯呢單嘢解決咗，而俄羅斯又唔使即係離開烏克蘭，即係佢搶佔咗嗰啲嘅，就由得俄羅斯佔有咧。咁佢即係向外擴張啊，格陵蘭啊、加沙啊嗰啲，即係佢真係想去分一杯羹嘅。咁你講起上嚟就即係唔係夾硬搶，不過咧我就幫你解決你哋當時嗰個問題咯。好嗱，
咁啊，佢嘅關稅就即係都仲一路變化緊啦，但係個嗯，美金就好似走下低啲，走下低啲喎。係啊，即係佢由106、108嗰個松啊跌咗落嚟104、106嗰個松，仲要係挨住嗰個即係嗰個低位。底部喎，即嗯，係近期好得意喎，即係突然間咧個 sentiment 轉晒咧，即係講緊美國減息咧，即係由開係頭講緊去到年底先減一次咧，而家嗰個減息嘅風聲又好似又多翻一兩次喎，係。而家講緊嚟緊可能5月份咧。就開始又有機會減息咯嗱，即係呢樣嘢咧，就真係近排我哋見到美國啲經濟數據咧，確實即係冇乜亮點啊。有喎。一嗯啲製造業啊，嗰啲情況咧，其實係有啲轉弱咗嘅。咁嗯，變咗咧就你見到10年期美國國債嘅孳息率咧，最高其實落翻。曾經係去到4.8噶嘛，依家近排曾經落翻去4.2。咁變嗯咗咧，就同其他主要經濟體嗰個國債息率嘅差距咧，其實就收窄得幾大嘅。咁嗯同埋依家個市都係即係有啲擔心特朗普咁樣搞法咧，即係可能美國個經濟衰退咧又出現翻嘅機會大。咁變咗咧就呢樣嘢就令到個美金咧近排嚟講咧就不斷受壓，即係跌下低啲，跌下就低啲。咁呢樣嘢咧似乎暫時你都唔好擋佢字啊！你真係唔知佢即係嗰個市場嘅 sentiment 會係點樣啊？嗯，係啊，即係而家咧，佢發嚟發去咧，咁令到大家咧，即係知道咗美國佢口講就強美元，實質就弱美元啦。咁而嗯，家嗰個經濟亮點唔夠咧，再加上歐洲如果真係和平咧，咁真係有機會將嗰個歐洲重整個經濟咧，咁啊令到個歐元咧呢輪個歐元咧真係即係有啲驚嚇，因為冇諗過佢可以衝到上嚟咁勁咯。1.08啦，今日上到係啊，嚟一點即係零八。即係我都有啲愕然嘅，其實唔係好信咯。嗱，但係要留意一樣嘢，今日歐洲央行議息嘅。係，啊，我估佢都係減嘅喎。係啦，市場就估咗減0.25。咁依家問題咧就係話，究竟跟住落嚟嗰個減息步伐，內部就似乎有分歧嘅。咁啊，有啲咧就認為喂唔能夠再減字啦。咁有啲咧就即係經濟確實係未有起色嘅。咁所以呢嗯樣嘢咧，即係我自己好老實講，你話個美金好似個勢都仲要弱，但係你話去到啲1.08啊呢啲咁樣嘅位，喂你上邊頂籠你咪1.1，你上面真係百零兩百點嘅啫喎，你未係太多嘅喎，所以又唔好話睇個歐羅睇得咁好字。咁啊，除非你特朗普嗰邊嗰啲搞作越嚟越亂，同埋即係佢又更加對嗰個美元匯價品題啦。佢而家暫時咧主要就對中國同日本認為呢兩個國家嘅唔應該再繼續貶值啦。咁所以近排你都見到啲人民幣啊、yen 啊個表現都 係啊，OK 又強嘅。翻啲。係。咁你梗係啦，你琴日講到你個 GDP 咁勁，你個人仔係升多咗嘅。不過個日係啊。元咧，日元嗯。好似行到去14149邊皮咧，佢又升唔到喎。琴日日本央行嗰個副行長都講話，嚟緊我哋個經濟如果係真係繼續咁熱咧，佢都繼續會加息㗎喎。咁其實今年即係美國加息會，唔係即係日本加息會加得到幾多次咧？我自己就覺得佢都係加多一次就應該都差唔多㗎啦。嗱，我自己都同意日本央行就不嬲都好穩陣嘅。咁嗯咧，但係你話佢嗰個加息咧，就真係要睇跟住落嚟嗰啲數據咯。咁我自己嗯傾向於咧有機會可能加2次啦。咁啊，但係嗯你而家睇近期嘅走勢啊，睇個技術走勢咧，我覺得要上得翻152難度都幾大。有機會會試低啲嘅，睇下有冇機會去翻啲146呢啲咁樣嘅位啦。嗯咁但係嗯，呢隻嘢就只能夠係一步一步嚟。嗱，係。阿輝哥，我又想問你，哇，近排嘅金跌到落去2000，現貨金去到2830之後，都彈翻成嚿水上嚟喎。係啊，即係嗱，就算琴晚呢個金咧都插穿過現貨金都插穿過2900，跟住佢轉個頭咧又抽翻上嚟2920幾蚊喎。即嗯。係近期好似咧嗱下邊咧跌落嚟咧，
真係有盤買嘅，即係係其實嗰個嗱地緣政治就開始穩定翻啦。咁個美金呢一波會唔會係因為個美金跌得急，大家嗱嗱聲去走去買翻個金，因為往後嘅日子即係如果美國真係減到息嘅話咧，可能個金咧仲有得行咯唔排除咁，同埋咧，即係你問我，我始終覺得特朗普即係今次重新執政之後咧，佢好多嘢俾人睇起上嚟食相唔係幾好睇嘅。啊，嗯咁咧就即係啲咩去美元化或者唔好太過分依賴美國啊。美金，其實我覺得呢嗯啲咁樣嘅情緒啊，或者呢啲咁樣嘅行動咧，會係持續嘅。只要你睇下同歐盟之間，即係就住俄羅斯嗰個和談啊，即係嗰個關係啊，或者對歐盟個關稅啊，呢啲咧其實都會係即係令到大家嗰個關係係疏遠咗嘅。咁所以嗯變咗整體個美金跟住，如果特朗普中意個美金弱一啲嘅話咧，咁真係唔排除有機會幫佢個金進一步推高啊！係啊。總之依家咧就你喺2800附近咧，就應該係有一定嘅支持嘅。啊，嗯，即係逢低買啦個金就，不過佢即係個金咧，即係大家都有啲耐性嘅，即係佢有時衝完上去一縮落嚟咧，你真係要擺定啲盤啦。即係係，琴晚完全估唔到佢會落到去2890幾蚊㗎嘛，嗯，咁就可能好多朋友都 miss 咗㗎啦。咁睇下即係你照擺翻，即係喺2900邊皮咯，即係落翻嚟05啊、2900啊嗰啲都仲係買得㗎個金，嗱，最後我想問一問阿輝哥啦。係即係 Bitcoin，我記得早輪同你做節目嘅時候，你成日都話喂落翻7萬幾就要買啦。今次你買唔係。買到啊？嗱，佢落到呢一次，佢落到嚟，我未即係自己係貪心，即係係，想佢落到76000附近嘅，即係佢落到78000，跟住彈翻上去咧。咁其實都仲有少少機會嘅，咁但係可惜，即係當個 Bitcoin 一開始跌落嚟咧，阿特朗普就話有5隻咧就可以考慮佢作預備，為嗰個咩儲備貨幣啦，咁啊嗯，拉翻上去。咁但係呢輪你見到佢衝上去咧。行到上去92000度咧，佢又行唔到上去，縮落嚟咧，我自己都仲係覺得佢可能要再試多一次接近8萬係，嘅，咁啊嗯，78000、8萬嗰啲位可以即係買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最好就係喺佢差唔多起步嗰啲76000、7啊嗰啲位買到咧，嗯，咁就慢慢坐啦，即係買唔到成個嘅，你買少少即係 ETF 啦，咁我自己覺得中長線嘅咧。即係佢有調整落嚟咧，仲係買得嘅個 Bitcoin。我都同意7萬幾可以買啲作為資產配置坐嗯，嘅。啊，係啊，嗯即係呢啲大家即係佢個波幅咧，同普通嘅即係我哋嗰啲金融產品啊、商品咧係唔同嘅。你一定要預咗佢有個大波幅，同埋嗯，就要坐得好定嘅。咁啊，大家記住，即係如果唔清楚明白咧，就要揾即係 Bitcoin 咧，你真係要揾下你啲投資顧問咧去了解清楚呢啲產品咧，先至好投資啊。好，嗱，咁啊，聽晚會有個飛龍出嘅。咁啊，呢個飛龍嗯，如果出得曳咧，可能個美金即係講炒聯儲局會提早減息咧，減息又會出翻嚟啦，所以要注係啊。意啦。嗯，好，咁啊好，唔咁啊，該晒今日同大立哥家傾到呢度啊，咁啊，唔該，OK，晒輝哥。好，下次再見，拜好，拜拜。拜。